你們悔改吧，因為天國臨近了。各位弟兄姊妹，剛才你聽呢句說話有咩感覺？你哋悔改啦，有咩感覺？有冇感覺噶？覺唔覺得需要噶？要啊吧。如果我出街同人講咧，你哋悔改啦，你估有咩反應咧？你黐線嘅，傻嘅。咁啊，呢個俾我諗起咧，30幾年前咧，我仲係修士嘅時候咧，去到哥連臣角一個即係懲教所，係為18歲以下嘅一啲嘅青少年嘅即係青年人啦，去探訪。咁咧就我去修士去實習，我個個禮拜入去。咁啊安排一個叫道理班。咁啊，你估我道理班有冇人參加？有噶，其實因為悶噶嘛喺裏邊，咁有人吹下水好嘅咁樣。咁咧有一次咧，我就講個題目就係叫做悔改。咁啊，一開始講個題目咧，有個青年就同我講：佢話修士，你唔使同我哋講呢啲嘢噶啦，我哋咧勇於認錯，永不改過。你哋係咪噶？係咪噶？真係咪？你有冇發脾氣先？你知道發脾氣唔啱噶啦，你有冇發完再發先？就有啦，係嘛？即係原來我哋都係差唔多嘅嘢。不過當然咧，即係其實頭先真係幾好笑嘅，係嘛？不過其實諗落去好唔好笑啊？唔好笑，好痛啊！因為呢個青年人咧，後期我做咗執事咗神父咧，我就去咗荔枝角拘留所探監。我間唔中咧會撞翻呢個年青人，其實係好唔舒服嘅。係咪佢真係唔想改咧？定話有咩原因？我諗其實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其實可能呢個社會喺呢一個嘅佢成長嘅過程裏邊咧，可能好多人未必幫到佢，陪唔到佢，所以唔係咁容易。所以各位弟兄姊妹，有時我哋睇翻咧，我哋人咧好需要咧有人幫助，有人陪伴。咁剛才咧，我哋祝聖咗嗰個我在即係我在患病時嗰個雕塑啊。咁可能有啲頭先坐仔裏面未必望到吓，即係好靚，好真實嘅。而咧佢手裏邊咧係有釘孔嘅，即係話俾我哋聽咧，即係呢個係耶穌嚟。咁講到悔改咧，講到病人咧，我又諗起我另一個經驗。好多年前咧，我去醫院探訪，咁啊遇到一個即係護士姐姐。佢一次咧，佢係天主教徒，有一次同我分享，佢話咧係啊，有一次咧參加彌撒，就聽到馬太福音25章，就係提到咧就係即係耶穌話啊，我口渴嘅時候你俾水我飲，我冇衫着你俾衫我着，我在監裏你探我，我喺醫院你探我。耶穌話咧，當你為最小嘅兄弟所做咧，就係為佢而做。咁佢聽完呢個道理咧，佢就翻醫院咧，佢有一個悔改嘅旅程，因為咧佢咧就負責咧老人科嗰個即係病房啊。咁啊，唔知大家有冇去探過醫院啊？即係老人科咧，好多老人家咧，即係身體好差，所以咧有好多嘅情緒啊，佢哋會叫啊嗌嘅。有啲咧可能咧佢會成日佢為咗自己咧會綁住嘅，所以咧喺嗰個房間裏邊咧，好多老人家好多生病。有啲話哎呀冇陰功啊，殺死人啊！嗱，我做神父咧，我一個星期一次去探訪咧，我好有能力嘅，去陪住一個即係老人家聽下佢講嘅。但係個護士咧容唔容易啊？因為佢照顧好多老人家，好忙啊，所以咧內心咧係有啲嘅唔舒服噶，好敏感嘅啊。但係因為佢聽完呢段道理咧，佢一種內心嘅轉化。下一次咧，佢翻到醫院咧，聽到阿婆喺度嗌嘅時候咧，佢內心有個祈禱，佢話：呢個係耶穌嚟嘅，呢個係耶穌嚟嘅。哇，成個狀態唔同咗啊！佢成個服務咧，好有力噶。所以各位弟兄姊妹，我想講咧，即係我哋人嘅旅程咧，我哋的確有好多困難，
我哋要不斷去悔改，去更新。咁個力量嚟自邊度咧？今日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啦，即係第二篇讀經咧，即係保祿宗徒佢個反省。佢話其實咧，凡經上所寫嘅，都係為教訓我哋而寫嘅，為叫我哋因經典所教訓嘅忍耐同安慰而獲得希望。哇！即係話我哋力量嚟自邊度啊？我哋力量係嚟自天主嘅。首先咧，我哋即係嚟自天主嘅聖言。所以都讓我哋記得，我哋要悔改，我哋要更新嘅第一件事係乜嘢？我哋要好靠天主嘅恩助同力量。跟住咧，我哋好需要人嘅陪伴、人嘅支持。好似今日福音裏邊記載有一個就係約翰洗者，依撒意亞先知提到話，佢話佢哋嗰個預言就係在曠野裏有呼號者嘅聲音。你哋該當預備上主個道路，修直佢嘅途徑。原來咧，天主派遣咗一啲嘅使者咧，去同我同行啊，幫助要人哋悔改更新，要修直佢嘅途徑。所以咧，原來喺我哋教會嘅成長裏邊咧，我哋每一個人咧，透過即係聖言嘅啟迪咧，透過喺教會裏邊嗰個成長咧，我哋彼此之間咧係互相有份嘅陪伴。去互相嘅鼓勵學習。我哋今年咧，禧年嘅主題係乜嘢？係希望的咩啊？朝聖者，你哋係咪啊？所以朝聖者係我哋向住邊個啊？向住天主。所以記住，我哋每一次，我哋就有一個講法，就係一日朝聖咧，就係終身朝聖。所以我哋朝聖就向住天主。我哋每日都向住天主，唔係單單嚟聖堂朝聖嗰個就係朝聖，係我哋每日嘅生命當中聆聽天主嘅聖言，我哋時時去想天主所想，時時去反省上主喺我身上嘅工作，懂得去感恩，懂得去愛，呢個就係我哋要走嘅路。當我哋真係成為一個希望嘅朝聖者嘅時候，有冇希望？希望在於邊度啊？在於天主。剛才第二篇讀經裏邊就係聖言，讓我哋安慰我哋有一份嘅希望。好啦，嚟緊我哋話出年慶祝80週年啦，教區聽日咧就係我哋教區主保瞻禮，聖母無染原罪嘅瞻禮，我哋咧就有個揭幕禮啊，就隆重慶祝我哋教區進入80年啦。即係當然咧。教會又唔止80年嘅，我哋開教185年，咁咧，但係教區咧係80年嘅啫。我哋有個主題，你哋有冇人知㗎？希望的傳承者，係啦。當我哋即係成為一個希望傳承者，我哋同主一份好緊密嘅關係嘅時刻，我哋要就將呢份希望點啊傳開去，傳出去。呢個就係我哋嘅使命，得唔得啊？我哋今日咧，即係教區兒童文化發展小組咧，我哋一班小朋友，你哋嘅身份係乜嘢？希望大使啊嘛！我哋都即係將呢份希望都透過我哋咧去帶俾人。不過我想問，我如何將希望帶俾人？你有冇同隔籬講嗰個講我愛你噶？你有冇關心隔籬嗰個人啊？如果隔籬嗰個你唔識嘅咧？你可唔可以關心佢噶？其實咧，原來我想講咧，我哋將希望帶俾人咧，第一，我哋有具體行動，即係會關心嘅。譬如，其實我想問下你哋有冇去探病啊？有冇去探監噶？冇噶嘛？你點樣將關心帶俾佢哋咧？啊？點樣噶？祈禱得唔得？祈禱一個好重要嘅力量。我哋將愛帶俾人，一方面我哋透過我哋嘅行動，首先我哋愛天主，我哋愛我哋身邊嘅人，得唔得？你第一件事做唔做到？做到一吧。另外，我哋話要關心一啲弱小者，譬如大埔個火災有好多個災民，有好多已經兄弟姊妹已經去世，有啲受緊苦，
我哋可以做啲乜啊？我哋除咗啲實際嘅幫助之外，我哋最大嘅力量係祈禱，因為我哋都係基督個奧體裏邊，我哋係肢體。我想問，一隻手指痛，係咪淨係隻手指痛啊？應該你係一隻手指痛，你成身都唔舒服㗎，係嘛？所以當人哋受苦嘅時候咧，我哋會有唔舒服啊，我哋一種感受，我哋有時可能唔知點做，我哋會去祈禱，所以唔好睇少呢個祈禱嘅力量，得唔得？所以每一日咧，我哋嘅祈禱生活，第一，我哋要聆聽上主，透過天主聖言，透過教會嘅禮儀，幫我哋同主建立關係，亦都俾我哋我哋力量，我哋聖神帶領住我哋。第二，我哋有力量，我哋都願意去關心其他人。第一，我哋透過身體力量去關心、去陪伴；我哋亦都透過祈禱去支援唔同嘅弟兄姊妹，因為我哋係一家嘅，我哋整個教會係一家嘅，係一個團體，係基督個奧體。所以咧，我哋咧真係，我哋今日嚟到朝聖，特別我哋祝聖呢一個無家者耶穌呢一個當我患病時呢個雕塑，我哋再一次喺祈禱當中，我哋記掛住所有患病嘅弟兄姊妹，我哋內心裏邊同佢哋連結，為佢哋祈禱。喺我哋內心裏邊都好多人可能我哋關心嘅，就讓我哋靜一陣喺內在裏邊。首先，我哋願意不斷悔改更新，我哋為所有有需要嘅弟兄姊妹獻上我哋嘅祈禱。